一站，我哋嚟到天下茶屋站，相信有嚟過大阪旅行嘅朋友一定唔陌生噶啦。呢一度呢，就係通向機場嘅必經站，附近去蘭波又方便，鬧鐘大靜，非常適合自住或者經營民宿。咁今次第一間睇嘅就係鐵骨做嘅3層一戶建，2001年建成，實用面積加埋呢都成1166尺，有4間房、2個洗手間，仲有個好正嘅車位。地點方面，行去天下茶屋站呢，只係需要7分鐘，按理站都係10分鐘步程，你可以自住、出租，甚至改成民宿用途。一入屋就係和室嘅位置，可以鋪榻榻棉做日式風，隔籬呢就係一間洋室，方便多用途使用。去到2樓啦，就係一個超大嘅客飯廳，開放式廚房，光線好夠，仲有間浴室同埋廁所。呢一層呢就係家庭生活嘅核心，啱晒一家人用啊。3樓呢就係2間房，其中一間呢仲可以放到2張床，有露台望出去呢都幾舒服噶。呢一個一戶建嘅售價就係4200萬日圓，計翻港紙就係大概210萬。以有地有車位嘅市中心一戶建嚟講呢，都算係幾唔錯。之後呢，我哋就嚟到天下茶屋嘅另一邊，睇一個超筍價民宿物業。呢一間屋嘅價錢呢真係非常之驚人，有埋民宿牌只係2480萬日圓，換算翻呢大概係港紙124萬左右。今年新裝修好晒，仲包晒成間屋嘅家私電器。呢間屋嘅面積大概909尺，永久業權，而且已經拎到民宿牌，營運當中係可以即買即收租嘅物業。呢一間屋距離西天下茶屋站呢，只係需要3分鐘，行過去按理站或者天下茶屋站都得，大概呢就係10分鐘左右。3線交匯去市中心或者呢去機場呢都非常方便。咁裝修入邊呢，咁就用咗好多木元素啦。睇落去好溫暖舒服，一入門口呢，感覺已經好有日式民宿嘅味道。佢係木造嘅建築，所以估價會低啲。呢一個價錢呢，其實主要都係買緊一啲嘅土地價值。但係如果你係做民宿嘅話呢，嗰個民宿收費重點呢，就係個地點啦、裝修、間屋嘅大細，反而呢，建材呢就唔係咁重要啦。咁所以呢，佢個回報率呢，係會相對嚟講比較高啲。咁入邊嘅保養呢，都幾唔錯嘅，裝修新淨，格局實用。第一層就設有玄關、客廳同埋餐廳空間，廚房嘅設備齊全，洗衣機、微波爐、冰箱等等呢都已經係準備好晒噶啦。客飯廳之間設計流暢，收納空間都非常之足夠。上到2樓呢，就係2間客房，客房一超級大啊！可以放到2張大床，一家4口都瞓到，和式設計。出邊呢仲有大露台，採光非常之好。咁3樓呢就係天台，仲放咗啲太陽凳喺度。入住嘅朋友呢係可以曬下太陽，飲下茶添。保守估計，如果以1晚800蚊左右起計，回報率呢都相當唔錯，可以有8厘至12厘或者以上。咁第3站呢，我哋就拉過去天王寺站啦。天王寺呢就係大阪市內呢其中一個交通嘅核心，商場、超市、餐廳、大學、公園乜都有，係一個新興嘅區域，好啱自住或者做長期嘅收租物業。咁今次介紹嘅呢，就係一個2025年落成嘅全新塔樓單位。樓盤呢就由8年嘅大發展商 Riva 打造，位於20層高大樓嘅17樓，景觀開揚，空氣流通，仲可以望到天王寺站嘅地標添。單位面積有685尺，屬於3房嘅間隔，非常適合一家人長期居住。售價就係9380萬日圓，大概就係港紙469萬。呢個價錢呢，雖然唔算係超平，但係考慮到地點，再加新樓，再加貸款嘅可能性呢，絕對係長期持有升值嘅穩陣選擇。咁今日就帶大家睇咗3個大阪唔同地段嘅物業。第一，自住首選嘅一戶建；第二，超低入場價嘅持牌民宿；第三，新樓3房塔樓單位。